低啦。唔該晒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徐生，唉，睇你咁好笑容，係咪有咩喜慶事咧？咩傑果然係總行嘅 No.1 秘書，零舍識睇眉頭眼額嘅。Martin 啊，又挑戰我跳 Tango 啊！唉，投行個總裁 Martin 啊，佢哋手下敗將喎，仲有邊挑戰你啊？呢啲咪香港精神咯，永不言敗，不屈不撓。大家要學下，知唔知啊？咁徐生啊，今次賭咩啊？賭專業，邊個贏咗咧，就要喺對方嘅銀行嘅 annual dinner 度唱歌。哦，咁你同阿 Jennifer 拍得咁好，就一定贏硬啦。 Exactly， 所以 Maggie 幫我訂定台，贏咗當晚我請大家慶祝，人人有份。多謝徐生。咦 ，Jennifer 咧唔喺度嘅，今日約佢練舞喎。係咯，成朝都冇見我去啦。有冇 Jennifer？ 點解我外賣佬單車撞到跳唔到舞 ？Oh no！OK， 唔使猛，咁你休息下啦嚇。要嚟比賽先整親，搞錯啊！咩？你識跳舞啊？我唔識跳舞噶，我唔識跳舞。唉，你都唔識。我隨便問你咋？何太，歡迎你。呢度咁多街坊，我想同你傾下偈先。婆婆，大家好，攞張睇下，上面係蒲楊淑雲議員成功爭取通過嘅議案，同大家生活息息相關㗎。多多支持啊！姐姐，嗨，喂，啲議員得我哋啊！梗係認得啦，霞姨同梅姐嘛，好耐冇見喎，嚟攬攬先，攬攬先。喂，自從你啊沐足店冇做啊，我以為你去咗邊度添，原來你幫我蒲太手啊！係啊，我做緊蒲太議員辦事處嘅社區統籌主任，嚟緊會幫佢助選。哎呀，爹姐你咁好人，以前我哋按摩嗰陣，你咪醒多幾個字我哋嘆。放心，到時我哋拉埋咁多街坊嚟撐你同埋蒲太場。哇，咁多謝晒先喎。不過講真啦，蒲太佢真係好盡力咁幫我哋向政府爭取利民政策㗎。近排你哋有病睇醫生係咪唔使輪咁耐啊？係啊，啲藥係咪好咗啊？係啊，就係蒲太幫我哋爭取嘅，所以記得投佢一票啊！哦，原來佢搞㗎，一於投2號啊嚇！喂，好，記得投啊！多謝晒。得啦，我哋一定要投2號啊，係咪？你記得投知唔知啊？阿丁啊，撳去新聞啦，睇下有冇我哋探訪啲片。係蒲太。有報章報道，立法會議員蒲楊淑雲尋日去板間房探望居民時，其中一名男助理用平板電腦瀏覽多張女模特兒性感照，照片公開後被網民瘋傳，批評議員落區探訪只係一場政治 show， 根本無心幫助基層市民。黐線，要搞埋啲二次創作，真係信佢一成都雙目失明。喂，喂，蒲太，閃報啊得啊！你個男助理喺探訪期間係性感相喎，你有咩睇法啊？喂，你講咩話？唔好意思啊，遲啲再傾啊。聰邦，你點解釋啊？好對唔住啊，蒲太，我嗰陣時係想 check email， 點知一 click 入去啲相就彈晒出嚟，其實我唔知發生咩事嘅。咁你唔識 click 翻出去嘅咩？使乜逐頁逐頁咁樣睇啊？咁你又點啊？我即刻發聲明去澄清翻件事。引咎辭職啦。蒲太啊，我跟咗你咁多年，盡心盡力。Eric，幫佢執嘢走。你哋以後啊，醒醒定定啊，唔係下場同佢一樣。知道。阿丁，議員助理呢個位你頂上啦。真㗎？不過我驚做唔嚟喎。你得嘅，你份人夠熱誠，有親和力，邊做邊學咧，我唔會睇錯嘅。多謝蒲太。大家食嘢啊！多謝你報料啊！各位同學，今日可以企喺度見證你哋嘅畢業，我覺得好榮幸。日後你哋將會投身法律界，為市民伸張正義。法律係社會穩定嘅基石。有件事我要話俾你知。咩事啊？我而家查緊一個犯罪集團，根據線報，你上司郭靖係其中一個主腦。
呢個人一啲都唔簡單，你平時對住佢一定要小心啲。對利益有還不為數，共同維護法紀，捍衛。講大話，睇君子，唔要你翻去證書。各位老師，各位同學，我今日就要揭穿呢個人真面目。郭靖先生，我問你，你仲記唔記得2009年清水城發展項目曾經發生過單意外？有一個建築工人重傷死咗，我就係嗰個死者個仔。當年係你將單案件定性為施工失誤，係工業意外。但我阿爸臨終前同我講，佢冇施工失誤，佢覺得係地質有問題。事後，我屋企竟然收到發展商俾我哋嘅揞口費，叫我哋以後唔好再咁講嘢。呢件事疑點重重，我問你點可以解釋？你究竟有冇收受你包俾發展商？你唔好以為你可以隻手遮天啊！我都係讀 law 㗎，我會揾出真相㗎。郭靖，你講大話！呢批人，我哋冇咁多講郭靖。大家聽住，頭先該同學所講嘅 case， 我有印象。但係當年嘅律政司係有充分嘅證據，證明嗰單就係工業意外。頭先該同學所講嘅暗包費，我毫不支持。而律政司定性一單 case 嘅時候，係以香港嘅法律為依歸。同時，以保護公眾利益為指引，我相信我哋當年嘅決定係正確。多謝。搞到成晚㗎啦，唞下先啦。唔該，俾翻佢下。呢單就係個學生提到嘅 case。呢單 case 由郭靖負責，當年有人懷疑唔係工業意外，同施工地質有關。但係如果有人真係隱瞞真相嘅話，成個發展計劃要重新做評估，可能要拖幾年，甚至有人需要負上刑事責任。但係郭靖認為呢個發展計劃缺乏環境評核報告，所以就認為係工業意外，冇人需要負上任何責任。咁當然啦，成個地下城嘅計劃如期進行。呢個發展計劃嘅地產商就係龐建平，仲有啊，提供資金嘅銀行正正就係力信銀行，即係另一個幕後金主徐家寶，一個負責資金，一個就負責項目發展，仲有人為佢哋提供司法服務，再加上豪陽淑雲喺立法會嘅影響力，佢哋真係各司其職，配合得天衣無縫。我估唔到我一直尊重嘅上司會係啲咁嘅人。好彩你話俾我聽啫。其實我都有猶豫過話俾你知，你知得越多就越危險。郭靖唔係一個善男信女嚟。咁快唔記得你戒指啦？帶咗上去，我哋所有嘢都要共同面對噶嘛。正正因為佢係我上司，你更加要話俾我聽，因為只有我先可以埋到佢身，唔會俾佢懷疑。我都有責任維護法紀㗎。應承我，樣樣都要小心啲。一覺得有危險咧，第一時間通知我。你好長氣啊 CIB 係咁啦，你係咁啫嚇。我有冇人見過份 schedule 啊？有雜誌想 book 採訪啊？哇！呢啲中方跟開嘅喎，我份人真係好冇搭法㗎，份財務表又唔知放咗喺邊，揾咗成個朝頭早都揾唔到。星期二2點到5點，葡體約一陳議員，你問對方可唔可以改星期3上晝？好，唔該。財務表喺你右手邊第3個櫃筒。咩事啊？呢個係葡陽淑雲辦事處，你哋唔好喺度搞事喎。我理得你咩辦事處？做嘢。做咩事啊？啊！今次就俾個教訓你，下次唔好再亂咁搞嘢啊！知唔知啊？走。你冇嘢嗎？咩料啊咁惡？冇事冇事。
報警又俾啲記者知道，你會影響你拉票㗎。而家關鍵時刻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。咁又係，唔好抹啦，去屋企沖涼啦，我屋企喺附近咋。唔該晒你啊，蒲太，沖完個涼成個人舒服晒。我多謝你就真，如果唔係你同我擋一擋，頭先中招個係我啊！你女仔人家你都幾勇噶喎。用咩啊？咁見到我老細就嚟揦嘢啊，梗係出嚟擋噶啦，頂得幾多得幾多啊嘛。唔好意思啊，蒲太，平時粗魯開好難改啊。唔緊要，我用人咧唔係睇出身嘅，幫到我手就得噶啦。你係咪頭先沖涼凍親啊？我沖杯薑茶俾你啊！唔該，蒲太。哇，雞子啊，正啊！呢排冇嘢食咩？食到咁喉擒嘅？唉，肚餓啊嘛。喂，話時話，你喺邊度揾班老撚翻嚟啊？做戲啫，使唔使咁逼真啊？打爛晒成個 office 啊，淋到我成身都係紅油，你知唔知我捽到幾耐先捽得乾淨啊？唔係老諗，真係古惑仔嚟㗎。如果唔係，點呃到步陽叔雲？你邊有機會埋到佢身？點啊？查到啲咩？想走佢屋企，暫時未有發現。唉，呢啲老狐狸邊度會放啲重要嘢喺屋企啊？不過我裝咗偷聽器㗎，遲啲就上去偷料。做嘢還做嘢啊，唔使下下去到咁盡嘅，有時都要放鬆下自己。點啊？呢排冇嘢嘛？有啊，做到隻積咁咯。一陣間仲要翻 office 搞埋嗰啲選舉嘅嘢啊！哇，唔食飽啲，有咩虛脱啊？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有咩事唔怕同我講喎，唔好用工作嚟麻醉自己。冇啊，你再問幾廿次都冇噶啦。咁其他人點啊？有冇查到啲咩So far so good啦，個個都埋緊位。一查到啲咩，第一時間通知佢。嗯，喂，食啲啦，俾埋單㗎。